Hello everyone，朝早咧過嚟個倉度攞嘢先。呢度咧好多狗狗啊！攞完啲工具咧就去買水電配件，買少一樣都唔得㗎。買少咗咧，師傅就做唔到嘢㗎啦。而家我哋買完材料咧，就攞俾師傅用嘅，攞過去俾佢用。而家去第一站先，去咗個新單位咧，約戶主交收鎖匙啦，一啲細節交代清楚啦，要畫好要拆嘅嘢啦。今日就安排同事鏟底先。開始。鏟完之後咧就拆嘢，跟住水電又嚟啦。跟住咧又去咗另一個單位。朝早買嘅材料就係攞嚟呢個單位用嘅。睇下個進度先。啲電坑咧基本都打完啦，包括廚房啦、廁所都搞掂啦。跟住同事交代一下啲細節。講完我好鬼肚餓啊，去食啲嘢先。今日忙咗成日，走完呢度走嗰度又走，嗰度又走啲。而家2點，食lunch，第一餐。食飽飽，依家又去另一個單位啦。同事嘅技術咧，一個未講完呢，就到咗啦。呢度已經尾聲啦，今日嚟裝冷氣，睇下同事咧裝啲位啱唔啱啦。Very nice。今日嘅工作就係咁啦。我返到屋企仲有好鬼多嘢做。